又部 iPhone 跌落水，跌落水，跌落水。其實 iPhone 跌咗落水咧都唔使咁驚嘅，因為由 iPhone 7開始咧已經最少有 IP6 或者7嘅抗水功能。網上仲有啲方法聲稱可以將啲水清翻晒出嚟添。我今日就同大家實試一下啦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最新嘅科技資訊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Unwired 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通知鐘仔啦。雖然而家 iPhone 都有一定防水性啊，但電話上面嘅窿位，例如喇叭位置咧，都會有機會入咗水㗎。而網上嘅方法咧，就係用高頻聲音去逼翻啲水珠出嚟，原理就好似 Apple Watch 用完水中鎖定功能，再轉個標罐排水咁。而要揾高頻聲音咧，就有3個方法。最簡單咧就係去 YouTube 揾啦，打排水聲就會有唔同長度結果出咗嚟，由2分鐘去到半個鐘嘅片都有啊。又幾得意喎，一條聲咧就高音啲嘅，另外一條咧就好似輪船拍岸咁嘅聲音。等我擺落水試下先。跟住試下播 YouTube 上面揾嘅排水聲，真係得㗎喎。第二個方法咧就係網上有啲人整咗個排水懶人包嘅捷徑，我自己係 save 咗去個 iPhone 入邊㗎啦。個聲效咧就好似好強嘅震機咁，一樣都可以震到啲水出嚟㗎。不過用呢個方法咧 ，iPhone 最少要有 iOS 14同埋 set up 嘅過程比較複雜啊。如果係我嘅話咧，除非 YouTube 嘅方法唔 work 啦，我先會再試下用呢個方法啦。最後就係介紹埋呢個免費安裝嘅 Sonic App 啦，佢係可以提供調校唔同頻道嘅聲音，直接簡單易用啊。按呢個水點咧就會響噶啦。但係我用呢個 App 嘅時候咧，聽到嘅聲咧其實就冇乜變化啦。同大家試完呢個高頻聲音方法排水啦，3個方法之中咧，我自己覺得捷徑嗰個係最 work 噶，因為好明顯聽到個喇叭咧係越嚟越清晰嘅。但其實 Apple 自己官方咧係有 iPhone 嘅排水方法㗎，呢啲粗重嘅實驗就留俾我啦。換生活，樂科技，Unwired HK。